而家2月26號1點27分至28分啊！我喺屋企烏魯健達44號門牌22路。頭先一直喺1點27分之前有科技係咁 shot 我左手嗱，傷我左手好似俾人鋸咁樣，但係跟住我有 feeling 跟住就我一直打打到而家咁。有人證㗎，我屋企拉尾咁啱白經車，佢哋聽到啪啪聲㗎，我叫佢哋報㗎。當初都喺呢度我踢過我支個 open source Microsoft 嘅，仲有部機阿媽我唔知夠唔夠誠意啊！幫就幫到呢度啊，唔止今日啊。頭先我喺下邊行翻上嚟都冇事嘅，一放入房間就咁樣啊！喂，邊個嘅科技嘅？幫我俾外國知道嗰個 UK 啊，英格蘭軍隊啊！你講黃紅人嘅或者 EU 都得，冇問題。美國嘅都得。